御龍山天禧出咗套全新嘅豪裝戶型哦，全屋嘅一個品牌地板磚，加上一個全屋嘅一個定制衣櫃，包括全屋嘅一個冷氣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做咗4房4衛戶型，非常之哇晒。而且咧前面嘅陽台係一線高爾夫球景，後邊嘅話咧就係完全冇遮擋嘅一個別墅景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跟住個視頻上去睇樓先。係啦，上到咗呢個單位哦，我哋首先望到咧呢個業主嘅裝修咧係非常之豪華嘅，而且咧全屋係用咗啲品牌地板磚啦，以及咧全屋嘅一個冷氣咧，亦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包括全屋嘅一個定制衣櫃啦，我哋見到嘅一個餐邊櫃以及電視背景咧，全部都做好晒噶啦哦。跟住咧，我哋最關心嘅咧就係呢個單位嘅一個景觀啦。望翻出嚟主露台咧係東南朝向嘅，睇翻我哋高爾夫球場呢邊景觀係完全冇遮擋嘅，非常之開揚。而且咧湖景啊、高爾夫球景啊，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再入嚟啦，我哋睇翻啦呢套單位嘅一個佈局啦。咁依家嘅話咧，呢套房咧係做咗4房4個衛生間嘅。首先我哋響入戶門呢度開始睇啦。呢邊入戶門2梯2伙，亦都係等於獨門獨戶噶啦。咁呢個咧入戶門咧係做咗個比較大一個玄關櫃喺度嘅，而且咧呢個設計嘅鞋櫃咧亦都比較新穎，100-200對鞋隨便都可以放得落噶啦哦。過嚟睇我哋第一間南向嘅一個套房啊！呢間房咧雖然衛生間係比較細少少喎，但係房間嘅一個整體空間咧，亦都接近有差唔多18個平方嘅冷氣啦，大衣櫃亦都安排俾你噶啦。加上咧呢個房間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相當哇晒嘅。再過嚟啦，我哋睇翻我哋另外嘅一邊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大廳方面咧，我哋見到嘅話咧係放咗一個全屋嘅通鋪地板磚啦，亦都係一個品牌磚嚟嘅。包括呢邊嘅一個電視背景咧，已經係做好噶啦。全屋嘅大廳嘅一個中央冷氣啦，包括呢邊嘅一個餐邊櫃，滿牆嘅一個餐邊櫃，亦都係相當大氣嘅。包括呢邊嘅一個餐廳位咧，亦都係放咗張比較大嘅一個8人位喺度，亦都唔會比較逼傑。唯獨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呢邊嘅廚房咧就會細翻少少哦。雖然細，但係咧佈局咧亦都係比較合理噶啦。品牌嘅一個爐具啦、抽油煙機，亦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咁贈送位置咧就係響呢邊。首先我哋望翻我哋北向嘅一個露台景觀啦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完全冇遮擋哦。睇翻我哋金色代領呢邊嘅別墅景觀，非常之開揚個。首先佢係呢邊啦，就係我哋露台嘅位置哦。留咗一個客廁響呢邊嘅，我哋見到啦客廁嘅位置啦，以及依間呢一個洗手盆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後期可以安翻洗衣機嘅位嘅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係有贈送嘅一間房間，非常之大嘅，亦都有12個平方度哦。而且咧採光咧，亦都係相當通透嘅。咁呢間房咧可以留翻嚟做客房啊，以及用嚟做棋牌室之類都 OK 嘅哦。重點咧，咁我哋就睇翻我哋最大嘅呢2間套房哦。咁入嚟呢邊嘅話咧，我相當之大氣嘅一個背景啦，南北各一間套房啊。首先我哋睇翻北邊嘅呢間套房先，層高3.2米嘅一個層高啊，加上個滿牆嘅背景牆，送埋一個落地嘅大櫃俾你，係咪非常之大氣呢？而且咧呢邊嘅衛生間嘅話咧，3件套完全都係安排晒俾你噶啦。房間嘅使用空間咧接近25個平方。非常之大嘅，就算放翻2張1.5米嘅床喺度都夠用啊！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首先我哋見到嘅咧就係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啦，跟住過嚟我哋嘅衛生間入邊咧，馬桶、浴缸包括一個獨立嘅淋浴區都係送埋俾你嘅，係咪諗得好細緻咧？再過嚟我哋睇翻我哋主人房呢邊嘅一個背景咧，真係比較大氣啊！完全到頂嘅一個背景咧，睇翻上嚟咧，我將我哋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咧拉大翻出去，而且咧呢邊景觀咧係完全冇遮擋嘅一線高爾夫球景哦。咁呢套房咧業主咧係足足花咗40幾萬落嚟裝修嘅，而且咧全屋用嘅定制衣櫃啊，包括咧我哋嘅中央冷氣啊。全屋嘅地板磚全部都係呢邊嘅一個品牌，而且咧業主裝修亦都係比較用心啦，選咗啲比較好嘅材料，而且咧每個工藝嘅話咧，亦都係做到相當到位嘅。呢套房嘅話咧，響御龍山天禧嚟講亦都係數一數二噶啦，而大裝修嘅房嚟講景觀前後係冇遮擋嘅，總價嘅話咧先係208萬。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